我做侍寵謝天香嘅時候咧，有好多人話嗰場點看啊，會唔會係插錯花咧？咁因為我哋通常咧做狀元咧就插左邊一支花嘅，咁我就覺得全中國嘅戲曲咧都唔係嘅。其實全中國嘅戲曲咧狀元都係兩支花，榜眼咧就插左，探花插右。唯一我哋廣東戲咧就係狀元插左，榜眼插右，探花插雙。嗱，我係問過三叔白玉堂先生、四叔靚次伯先生同埋波叔，咁大家咧都話叫我改翻，就用雙嘅，即係狀元係兩支花。咁我就問我話，到底我哋廣東戲點解會插單嘅咧？到底係咪有段歷史咧？如果有段歷史的話咧，我哋應該遵從翻歷史，因為我哋可能有啲特色，或者有啲歷史嘅問題。我哋想保留佢嘅嚇，或者關於咩反清復明啊，關於咩嗰啲嘢。咁但係咧查咗到而家為止都算夜幾年啦，都查唔到。到底為什麼全中國嘅戲曲狀元都係插雙，唯一我哋廣東班係插單？咁我諗下，不如改翻佢啦，就由今日起狀元都係插雙嘅。咁另外咧就榜眼插左，探花插右。咁我覺得呢個咧就係好似係正規啲嚇。當然我唔排除我哋有特別嘅歷史。咁希望大家咧，如果係有人知道粵劇為什麼插單係有特別歷史嘅話咧，咁我哋可以又改翻，而且我哋名正言順話俾人聽，我哋係因為呢一段歷史，所以我哋咁樣插。